好，歡迎嚟到我哋薯寶樹王。爆抽 PTCG。呢個係非洲薯爆抽嘅系列。點解咧？我哋就開箱呢啲嘢啦。話說咧，薯寶樹王呢幾日咧就去咗上海，咁啱去咗啲卡展喎，咁啱嗰啲 function，就買咗啲嘢啦，係咪？買呢個叫咩啊？伊貝嘅卡幣展示套禮盒，裡面有8張 CSR 啦。薯寶就想中是但一張伊貝喎。有咩伊貝啊？有普通伊貝、水伊貝、電伊貝，仲有火伊貝。係啦，佢就唔想中呢幾隻。因為太無聊啦。呢幾隻叫黑夜魔靈、智輝星、蘋果龍同埋雷擁鵝啊，佢就唔想中呢幾隻嘅，係啦。伊貝都幾隻下。係啦，咁就係咁啦。咁同埋咧，裡面有一包，仲有卡套啦，有剩有堆嘢。最主要仲有一包九彩匯聚啊，肥包九彩匯聚咧，有機會中呢個大月衣啊，好貴㗎一張，係咪啊？又靚又貴。咁另外咧就你有啲新嘅商品喎，呢個係叫親親暖盒啊，裏面有隻公仔㗎，同埋一張仲卡。有相應嘅 AR 卡㗎。比卡超就係最貴。嗱，就呢幾隻啊，嗱，有比卡超啦，有雷超啦，有帕奇利茲啦，有巴布土撥啦，仲有正負嘅帕帕，仲有張隱藏款。咁薯寶想中乜嘢啊？隱藏褲。薯寶中隱藏款啊？唔係比卡超。好似比卡超最好喎。係啦，你同埋呢個都有嗰151序嘅包嘅，同埋一包新嘅真實原虛嘅卡包喺裏面，有2包手包喺裏面嘅。好啦，呢個就第二個，咁呢10包咧就係薯王㗎，薯王嘅呢個10蚊包嘅，唔知有啲咩好，有冇好貨喺裏面啦？有10包，就最後先開啦。包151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等阿薯寶開咗呢個先啦，我哋開咗啲嘢之後，你再抽卡包啦。中啲乜嘢啊？你覺得？我覺得中咩啊？呢個伊貝。嗱，你抽出嚟啊！睇下中啲咩？唔好睇。哎呀！中咗雪擁鵝啊！200機會中伊貝都中唔到啊！伊貝中咗呢隻雪擁鵝啊！唔緊要啦，都幾靚啊！好靚女啊！哇嚇！好靚女都哇！呢個套啊，即係可唔可以攞嚟裝8達通咧？係嘛？好啦，仲有一個重點其中一個就係呢個啦，9彩匯聚啦啊！你就希望中到月衣啦。係咯，肥包嚟。好啦，另外就呢包呢個嘢勁啦。呢個勁啦，呢個勁。呢個勁啊19號先開。哇！嘢咗啦！哇！呢個鐵桶嚟喎，係嘛？唔係啊。紙㗎，紙喎。係啊。紙定鐵㗎？紙啊。鐵㗎，鐵桶啊！哇！呢個正拍拍公仔，咁有張正拍拍嘅 AR 卡啦，正拍拍嘅 AR 卡啦。哇！好得意，好搞笑。正電拍拍。幾得意啦，好似比卡超啊！其實薯王都有呢個嘅 AR 卡，有正負都有晒啦。嗱，又有一包151序同一包真實原虛，之後就有一個卡磚，一個卡夾啊，係嘛？係嘛？可以擺啲靚卡佢嘅，啊，最重要係呢一張，哇，有張卡套添。最慘嘅中唔到比卡超啦，比卡超都好正㗎。仲有Okay. 有一個公仔啦。呢個都幾靚嚇，你睇。呢隻
嗱，靜電拍拍，正電拍拍公仔都好靚啦，係咪啊？就再咁樣擺住。咁樣擺落去，咁你就擺咗嗰隻手咁樣。係唔得㗎，得啊，不過佢可以坐喺度嘅喎，坐得好穩喎。咁好啦，今集就由佢做我哋嘅監場。呢個鏈㗎。呢個鏈係可以掛唔知邊度啦。擺咯。係啦，唔好理佢啦。嗱，由靜電拍拍做我哋吉祥物啦。嗱，而家薯寶就開啲3包啦。我開咗呢包先啦。睇佢中咗啲乜嘢啦。一到一唔一。好似有嘢喎呢張。好似有嘢喎，真係。係啊，好似有嘢喎。我跟冇住。保底㗎，知唔知啊？全部簡中版係冇保底㗎。哇！呢張。呢黐龍喎。黐龍喎。冇咯，冇得一張線㗎，雙倍多得冰。好啦，好啦，下一包151。最點開啊？係啦，瘦巴係得1張閃㗎咋，希望中呢個咗。肥巴係有5張閃。嗱，一張地球毛球。哎呦，哇！一張啫嘛。快拳王普通球閃，普通球。普通球閃。好啦，最重要嗰包啦，會唔會中到粵伊貝咧？就係肥包嚟啊！其實肥包嚟㗎，有5張閃啊。好緊要啊！呢張。係啊，有5次機會啊。有幾多張啊？5、 20幾張、30幾張。 25張卡哇好似中到啲嘢咁咯，有機會，好似幾多係咪啊？又好似嗰啲唔係，嗰啲唔係嗰啲普通閃嚟普通閃嚟㗎。哇！到未咧？到未咧？珍珠杯、滑板手公園、風物龍，開始咯喎，有嘢咯喎，好似就差唔多快。，差唔多，差唔多。嗯。一隻。係普通閃，普通閃 V Max。仲有呢個。哦。就中咗張 V Max 啫，普通 V Max。都好啊。好啦，呢啲就薯寶嘅，到薯王你咯噃。插埋先啦。嗯。你唔俾我插。你要插就插，唔插都得㗎。插咗佢先，睇下先。哇！唔好夾硬掹出嚟啦！巢晒你張卡。哇！睇下巢晒。要卡套，就翻去。真係。好啊，到薯王，薯寶就開啲啦。哎呀！好啦，靜電拍拍，要俾啲正能量我哋嘅。好啦，開始。係冇嘢㗎，雷超。伊貝。伊貝。好叻啊！呢隻可以做飯。哇！普普通閃。普通閃。點解都冇好嘢啊？仲有都。話俾一超做飯一幾好。
哎呀希望我揀係，R，哇，火焰鳥，我有呢隻，我有呢隻啊！火焰鳥 R 字我，有呢隻嘅白卡啊！我有呢張嘅白卡。上次我咪抽中咯，我皮皮嘅啫喎。嚟多，哦哦，皮皮，皮皮，哎我要皮皮，呦，我要皮皮，皮皮，球閃，都仲係球閃。我想要皮皮。呢張卡好似冇乜特別啦，又係風扇嚟有隻嘢啊，嘅。爸爸。SR，喂，水箭龜 SR，水箭龜 SR，好過冇。我想要。冇，點解啊？我嘅，嗯。我的。嗯。但係呢個係最好係中 AR 嘅，知唔知但係你啊有水箭龜啊？AR 比卡超 AR 啊，誒比卡超喎，嗱，正會唔會比卡超嚟咧？冇。冇 U 閃烈焰馬，比卡超嚟啦，比卡超。牛仔比卡超，比卡超係波，喂冇乜特別啦呢張冇特別啊。 EX 9 9 EX，水箭龜。喂，得翻3包，有水箭龜，我冇水箭龜得啊！翻3包，得翻3包，仲有一張伊貝，伊貝，富豪力，最衰冇快龍啦，豪力乖力，哇！哇乖力，個女尾二個包喎，會唔會中到啲好嘢咧？AR 卡咧，啊，勇基拉、亞斯蛋、化石區、大舌頭，喂，好似 AR 喎，唔係係 C 小拳石。仲有一包啊！P 仲有一包。哇！最後一包會唔會有 last magic 咧？雖然都中咗張 SR，不過我唔介意中咗張 AR 㗎。嚟啦，最後一包啦！1、2、3，係冇嘢嘅地鼠。地鼠。好啦，最後就係中咗張水箭龜嘅 SR 啦。我要嗰張。冇乜特別。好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